真。但係呢題香港買啊，咁佢都講咗少少，但係即係嗰種即係有人可能因為做邊個幫手可能已經變咗心啦，但係啲人可能係啲細做得多咁樣，佢本身係對失好支持咁樣，咁佢就想睇下啦，係咪一啲聽你係你偶像咧係做過一啲耕耘做咗一啲嘢嘅，咁但係可能呢好多人知嘅，但係話呢壇嘢係正嘅，我話咗佢唔做嘅話，你可以打電話嚟嘅。當然係自己收埋間房變咗，還是可以從 show 嗰度支持佢嘅上做都可以嘅。本地嘅偶像、外地嘅球星啊、artist 啊都可以打電話嚟。呢個啲咁有一個整詞瘋狂，另外一個啲嘢我哋中心啊，另外一個瘋狂嘅就係佢試過去搞婚禮。即係唔係註冊，因為註冊你都對，譬如我好似的神嘅，咁我要的神個人簽字先可以註冊㗎嘛，係啊。咁有一個女仔就好中意一個男嘅明星，係球星定咩嚟嘅？咁然之後佢自己叫搞同婚禮，咁咧佢就係有一個公仔婚禮所以咁咪黐咗佢，即係佢嗰個偶像嗰個人新人嗰個人咁就叫佢好多人嚟我結婚啊，咁佢知道我都係結婚結婚啊。即係我覺得佢唔得合變咗我老公嘅，係啦，係啦，好精彩呢個，即係香港我覺得唔掂啊，香港人其實好中國，咁啊即係佢要拍個片嗰啲喎，佢仲係密切接觸嗰啲啦，咁啊嗰時有一個成功嘅，我覺得佢就話，跟住佢有啱啱嗰個超大啲嘅，好勁啊呢個，啱啱講完呢個嗰個圖啊嘛，你知道三個嗰時咧，其中有三個，跟住已經冇啲，佢真係過分到真係終於唔係淨係香港喎，你諗下，佢係最後一站先嚟香港嘅喎，佢之前唔知去咗幾多笪地方喎。係啊，即係有冇一啲係哇？你為你嘅偶像做啲瘋狂嘅行徑咁樣？佢三個應該都上咗岸，應該啦，即係可能啲賺夠嗰啲嚟。